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原來人生如此》。我係你哋嘅好朋友 Kenny。由疫情到依家，事隔咗咁多年，終於有機會再嚟美國。今次就帶大家由美國西部加州飛到去美國嘅東部波士頓，當中有好多好靚嘅景色，打卡自拍簡直係一流啊！喺加州體驗呢個生蠔自由。波士頓最出名嘅呢個波士頓龍蝦啦，之後再感受下呢個現場嘅棒球比賽氣氛，簡直係冇得輸啊！你有冇試過一種感覺？明明啱啱先仲做緊嘢，轉個頭放工就準備去飛啦！係，我今次就係攞埋個機返公司，一放工啊就即刻飛奔去機場啦。我哋今次嘅目的地係美國加州，咁途經呢就經咗去台灣度做轉機先嘅，咁之後再由台灣就飛去美國加州，計埋中間喺台灣個半鐘頭嘅轉機時間，total 就15個鐘頭嘅。咁我哋今次就選擇坐呢個星宇航空 Starlux。首先佢個價錢又相對比較平，而佢嘅評價亦都相對比較好，所以我哋就揀咗佢嘅。其實都係第一次搭星宇航空，之前都係聽啲 friend 講話好，今次就親身體驗一下，真係有幾好。你睇下個機艙，啲燈光做到好有科幻感，好有氣氛，成個 feel 高級晒，同埋佢嘅服務都幾好，啲空姐空少又後生，對比起之後我要講嘅 American Airlines 呢，就真係都幾大對比。講下就起飛啦，望下，其實澳門嘅夜景都幾靚嘅。哇，都冇咁快又到咗台灣啦！查實呢，我都幾鍾意台灣，成日飛去台灣玩。你睇下，落機之後呢，係有人帶我哋去轉機㗎咯。可能因為我哋嘅轉機時間太短，驚我哋錯過咗班機，所以有人帶一帶我哋。好啦，又上機咯。頭等艙，下次有冇幫我 upgrade 啊？跟住落嚟就係11個半鐘頭嘅機上人生。不過好彩嘅係，我搭飛機都瞓得着覺嘅，所以我睇咗一場由林間主演嘅《美國女孩》之後就瞓咗覺。不過當然喺機上面瞓覺，梗係瞓得唔好嘅，中間醒咗幾次，瞓到腰骨都痛埋。哇，都冇咁耐就到咗美國啦。之前聽講依家過關嗰度會好耐，但係估唔到10零20秒就搞掂咗啦。一落機就係9點零鐘左右，咁我哋就去咗一間粥鋪度食粥，食返中國嘅嘢，砂鍋粥。乜都得。食完之後就快啲返去休息，準備聽朝出去玩啦。第一餐就我家姐整嘅 homemade 早餐，估唔到賣相幾好，又幾好食添。第一站我哋就去好出名嘅 Thomas Bay 去買生蠔，揸咗成個幾2個鐘頭車，當中啲路仲要彎彎曲曲，有啲頭暈添搞到。途經呢就會經過金門大橋嘅。雖然呢之前都去過好多次，不過循例上都要影下相嘅。話說呢，可能因為有 jet lag 嘅問題，琴晚啊去到成點幾先至瞓得着，咁跟住5點幾就起咗身啦。不過出奇地又冇覺得好眼瞓，都 OK 精神。喺車上面睇下風景，瞌咗2下，話都冇咁快就到咗啦。好啦，嚟到咗呢間 Hot Island 度賣生蠔。
我哋都唔知買咗幾多打，不過要準備埋聽日燒烤用嘅。另外呢，就注意自己帶個 cooler 嘅。呢度呢都有間餐廳俾你可以喺呢度食嘅，但係價錢呢計埋 tips 就可能係 double 甚至 triple。不過當然啦，有人服侍你，同埋望住個景，又有唔同嘅感受嘅。呢間就係 Tony Seafood 啦，影到啊！Tony Seafood。買完生蠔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 Point Reyes 小鎮，感受下呢個小鎮風光，同埋 chill 下。Cypress Tree Tunnel。兩邊嘅柏樹排列，做到中間嘅路好似條隧道咁樣。呢度真係好適合人哋去打卡影相，影出嚟嘅相拍出嚟嘅片真係都幾有質感。相信大家上網搜尋就見到好多唔同嘅靚相同埋網紅喺呢度嘅自拍。跟住我哋就去 Point Reyes 嘅 Lighthouse， 沿途好多靚景，影相都係一流嘅。放低咗部車之後，仲要行一大段路，都成個鐘頭。中間有個 Visitor Center， 可以買一啲少少嘅紀念品。之後就走一段好長嘅斜路，同埋好多梯級。喺落去之前，我見到人喺度嘔添，我都仲未意識到咩事。落呢就相對比較輕鬆，但係一陣間落完去上嚟咯喎。落到去之後，個燈塔係有開門嘅，不過好似話呢，今日唔知咩日子呢先有開喎。平時就唔開嘅。咁另外呢，就有個導賞員喺度解釋個燈塔嘅構造啊、運作等等嘅。好啦，睇完聽完之後呢，就上返去啦。如果你冇着風褸呢，吹吹下上到去，真係分分鐘會想嘔㗎。去完 Lighthouse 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去啦。唔好睇個天好似好光，其實依家已經7點幾8點。買 Blue Moon 啦，懷念下呢個 Blue Moon 嘅味道啦，要。哇！呢個咩蟹啊？燈鑽。咁跟住我哋就去超市去買埋啲聽日落去燒烤嘅食物，同埋就買埋牛扒，我姐夫今晚親自下廚。喺加州8點幾9點，個天都仲係光嘅。啲龍蝦
10.999，12.999一磅，應該都算係平。食生蠔加鋸牛扒，再加埋嘆紅酒飲 Blue Moon， 今個晚上邊有得輸啊！第一次自己開生蠔，你睇下個賣相真係好得㗎咯。第一 round 生蠔啊！無人駕駛的士啊！今日個天氣好好咯，藍天與白雲，令到個人都心情舒暢啊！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 Costco 度買咗啲冰。好多人。同埋食埋個 brunch。之後就去咗 Dutch Bro 度買咖啡。繼續上路。揸咗成3個幾4個鐘頭車啊！終於都嚟到呢個 Yosemite 嘅 National Park。今日係星期日，咁啱撞正聽日有 Memorial Day，所以塞車塞到爆。之後都唔知揸車又揸咗幾耐，終於嚟到呢個 Tunnel View 嘅景點。我哋喺呢個tunnel我覺得掃描到成個景出嚟。呢個去 Geyser Point 嘅途中有另一個景點嚟，又係影相都幾靚。
唉，去 Airbnb 都要3個半鐘啊！3個半鐘啊！依家去到7點幾㗎啦噃。係咯，而家塞呢度到去仲要塞多1個零2個鐘，唔使燒㗎啦今日。哇！今日真係咁誇張嘅，即係一放假就揸3個鐘頭車，我哋就係特登為咗 take 2個 shot。終於都嚟到間 Airbnb 啊！咁間屋呢都幾有特色嘅，都幾有啲森林入面屋仔嘅味道。咁間屋呢就2層，下面就係廳、廚房、廁所，而上面就係睡房。佢最 chill 呢，就可以喺呢個後翼度燒烤，都幾適合幾個好朋友、好知己，又或者2、3個家庭喺度燒烤度假。佢呢度呢，就有一個電磁爐，我哋就冇用嘅，我哋就自己帶爐大炭去燒烤。燒烤啊嘛，梗係要用炭燒先有風味㗎啦。啱啱好，係咯。哇！哇！呢隻肥到，哇 ！That's yours. OK. 喂，你咁唔公平嘅，你睇我隻，哇！你隻咁肥，我隻收刀啊！係啊，哇！你好唔公平喎你。喺呢間咁有特色嘅屋仔，梗係要扮下嘢啦。夜晚呢度仲見到啲流星添。鑑於琴日咁爆咁多人咁塞車，我哋決定咗今朝早早就起身。5點43分。早餐超早我哋，爆早起身，爆早起身啊！我哋今日晨早流流就要起身出去啦。而家6點9，準備出發啦！揸咗2個幾鐘頭車，我哋又嚟到 Yosemite 啦。9點幾就嚟到啦。Curry Village 呢一樣係爆棚，泊唔到車，去咗另一邊度泊車嘅。我哋而家租呢個冇 brake 嘅單車，超級古老嘅冇 brake 單車，half day 係36個半啊嘛，好似係咪 ？OK，full day 係48。咁我哋呢就租咗1部單車嘅啫，因為我哋有2部 scooter， 要踩單車嗰個呢就辛苦啲啦。喺港澳地方呢都冇咩機會玩 scooter， 同埋呢喺 Yosemite 呢度呢玩 scooter 真係都幾啱，因為呢我哋距離上山嘅一段路呢都大約有10幾20分鐘。呢度啲景啊，真係靚到揼一聲啊！隨手影呢都影到好靚好靚嘅景。你睇下，我咁樣揸住個 scooter 呢，其實都幾超。啲景呢真係靚到你唔信，
一定要親身嚟呢，先感到嗰種大自然嘅味道，嗰種風景如畫嘅感覺，相機係影唔出，一定要親身去感受先感受得到。Starting point 啊！我諗大約行咗1個鐘頭左右，就嚟到中間一條橋。跟住我哋就繼續進發上去睇呢個 Mistral 瀑布。初頭呢，我都唔明啲人點解要帶雨褸。但係後嚟就知道，原來咁近距離睇瀑布呢係會濕身。哇！濕身啦！濕身啦！哇！濕身啊！哇！彩虹喎！睇完瀑布，我哋又沿路返落去，好 chill，好靚，好想永遠保留呢個咁美好嘅時光。睇到呢度，好想再同自己講，帶上我吧，等我再感受一次啊 Kenny。OK。但係真係好唔想我 take 呢個 record 啦，真係，哇！但係好靚喎，真係啱先。唔關事。呢一段路呢，我 take 咗3 round 都 take 唔到個 record。我揸住部 scooter 呢，沿路咁錄呢一段路。第一次無啦啦放大咗個畫面 outflow 咗，第二次呢，竟然冇撳到錄影，第3次呢，直情連手機都跌埋落地下，玉石俱焚。好彩部手機冇壞啫，或者呢個係一個天意嚟嘅，俾我嘅一個警示。有啲嘢錯過咗就係錯過咗啦，唔好強求。強求拍出嚟嘅嘢，亦都返唔到去一開始嘅感覺。人生就係咁樣噶啦，仲有啲遺憾，或者留喺記憶入面嘅，永遠都係最好嘅。咁啱咁強求去保留唔到嘅。係你嘅，始終係你；唔係你嘅，咁啱攞嚟有咩用啫？放開啲啦，兄弟，長路漫漫，
人生仲有好多美麗嘅風景等住你去感受嘅，帶上我吧 Kenny。 OK。返去啦！返去嘅途中啱啱好黃昏，喺車上面睇住呢個日落，真係好寫意。慢慢，我會唔會習慣咗呢度嘅生活呢？我相信唔會，我都係鍾意澳門多啲。喺美國繼續食下越南嘢粉啦。但係好大碗喎，都好似係嘛？呢個已經唔算係大碗啦。呢個唔算大碗啫嘛。個 size 即係 OK size。個羹。哇！咁快就去到第4日嘅行程啦。冇乜都影下咯。乜都影下啦，梗係。冇咁快。混亂啊！混亂咧唔得啦，呢條係。Valencia 街，跟住17一直啦，上嚟17路街兩個，跟住呢個17街，呢條街係 Valencia 街。Mission 區啦，呢個係。跟住嗰度咧，佢好多啲叫咩圖啊？咩圖啊？踢圖。佢成日都換嘅，咁樣成日都兩件圖。啊！呢間嘢。啊！哇，好鬆喎，但係 OK 喎，好土涼嘅。已經唔記得佢講咩啦。邊個希臘魚螺？呢個係希臘魚螺，呢個北角呢啲好啦。因為試下我嗰時都係我唔知你會唔會接受。你哋好多啲叫咩？黃色嘅橄欖油咯，橄欖油。同埋啲鹽咯，海鹽橄欖油。唔係嗰啲，我覺得你中意就中意。佢橄欖油嗰陣味係，你覺得開頭你覺得怪怪地嘅，你溝落去雪糕度係食你覺得 OK 嘅。唔識講嗰陣味係，係啊，唔識講。我可能嗰時都個怪到食，但我都係覺得好好味。但係 OK 嘅，即係之後。係啊，你試多幾次咧就覺得愛上。點解呢個？
甜嘅定係未食到酸酸地？你食到嗰嚿嘢先。呢啲係叫咩啊？呢啲包括花球即係咩啊？唔知會唔會經歷佢哋嘅甜品？肉桂呢個冇咁好食，呢個你食唔食？我都話好中意食呢個。咁你食唔食呢個？我唔中意呢個。 OK，no problem。我想試下，試下行過嚟。即係點咧？肉桂咯，我對肉桂係有少少唔係好大。好怪。肉桂再加埋啲乳酪咁樣，唔知想點，鹹鹹地啊嘛，係啊，又酸酸地，又好似雪糕咁嘅嘢，唔識講。希臘人嘅口味。希臘人口，係啦，希臘人嘅口味真係唔獨特。Make it nice and be nice 啊！即係點解我即係做人嘅咩啊？做人好啲係咯，正經嘅任何嘢都會。OK。又要做自己，又要好對人對己。OK。對人對己都要好嘅。呢個類似咧，你咁睇咧，好似啲糯米飯咁樣搭咗上面。你似唔似啊？平時媽咪炒嗰啲糯米飯咁搭咗上去啊！糯米飯加呢個乳酪。而家咩都要試下。係。係都唔要。自己揀。因為好食嘅，只不過你自己中唔中意。好似呢個，佢呢個咧，我都係開頭你覺得好怪嘅，你覺得靚佢啊？唔係你呢個怪得嚟咧，食下又冇咁怪。我覺得。你啲人會中意，你愛上咗佢咯。你人生係咁咯，可能佢可能。喂。你唔中意可能食你覺得愛上添。又未至於外上，但係冇咁抗拒。就咁買歐港定買呢個？呢個買呢個 OK 嘅，但係呢個係試咯。Andy 中意 cherry 喎。cherry 啊，總之是 cherry 啦，冇咁服。cherry 冇咁服啊嘛，最緊要。cherry 加加 cherry。我好少食呢個，唔係人一世物一世，乜都試下啦。希臘口味啊嘛呢個，喺美國食啲希臘口味嘅嘢。呢個好多㗎，嗰啲Mediterranean 巴啲啊嗰啲好味。Delores Park 出嚟一打開呢度有棟咁嘅嘢嘅，呢度有咩嘅呢度？唔知學校有咩咯？呢度其實好多得 mission 區咧，好多都係比較 Spanish 少少嘅嘢。哦。你見到好多 Mexican。OK。我哋名同埋 Delores 都係。個名都係。係比較 Delores。OK。19街喎呢度係。19街加 Delores。哦。go。你話嗰啲 scooter 唔可以租？啊，就係呢度呢啲。好多條路都有，單車又有。哇！一隻最高就 Salesforce Tower。都好遠嘅，你話唔遠其實好遠咯，大佬。真係冇，係冇得揀啦！呢種 luxury 真係港澳人係無法體會到嘅，呢真係。係有啲人咪想要。係幾超啊！我就好超咩？呢度叫咩啊 ？Castle。彩虹共和國。呢一條街啊嘛，係嘛？ 呢度。 呢、呢個人日常嘅真係，咁鬼無聊嘅啲人。唉，呢種 luxury 真係講澳人係無法體會到嘅，真係。係係幾超啊！
喂，唔好輕易咁摸我先得㗎！我真係啱先嗰一刻，我以為做乜嘢，心諗做咩人摸我條腰啊？做乜？你咪真係唔係嗰啲嘢。黐線，無啦啦有人啊摸我背後啊！黐線，喺呢個位真係好敏感啊！啊！係啊，幾多 shopping？睇呢個買啲衫，唔睇啊！入去睇下都。唔睇啊！唔睇，真係唔睇，堅唔睇。黐線！一陣間人哋真係以為我有興趣。真係唔係講笑。呢個有隻咩有 Shelty 喎？呢個好多啲隻咁嘅黃色好多。我公司都有其他。係。你呢隻係 Shelty 咩？算係。我公司多數都係呢種。冇林林咁靚。去完 Castro 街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漁人碼頭。周圍行下街，感受一下慢活嘅生活。話說呢個漁人碼頭係每一個遊客去三藩市必去嘅地方。所以梗係要嚟呢度打下卡影下相啦。之後行下，好快就去到 Pier 39。好多人而家暫時要返工，咁啊係，我覺得都係遊客嚟嘅啫。記得喺邊度搭船去嗰陣時，係嘛？我記得好似搭船噶嘛，係咧，邊度啊？啱啱起嘅呢個摩天輪，之前都未有。最遊客嘅地方，就係必去嘅。最遊客嘅食物我有啲印象呢幾間嘢。好似買過蟹，我記得呢一間 Crab Station， 我記得有買過嘅。嗰陣時同媽咪啊、同爹哋佢哋。好耐以前。Crab Station 好似係。呢係啦，就係前邊咯。Garrett Daddy。我記得有入過去個高廠。有係啊。仲買咗唔少。係啊，上一次嚟都少，以前都係有買嗰手信啊，成架車仔有。其實係周街都有。以前冇嘅，以前未有。金門橋啊！哇！呢邊真係好鬼猛太陽，坦白講嘢，好鬼曬嘅。跟住落嚟就感受下棒球比賽嘅氣氛，感受下美國人對棒球嘅熱誠。After review of the call on the field, Nolan will be placed at third. 哇！如果坐呢度好辛苦啊，但係坐呢個位，哇！太陽曬正晒，要戴太陽眼鏡。戴晒帽。
炒過。去咗邊啊？個波咧？哇！20蚊一罐啊！呢個半碗，哇！哇！20蚊嘅味道，係20蚊嘅味道。幾蚊？正常。10倍喎真係。之前2個幾嘅啫嘛。我話你個30蚊三文治。你 Costco 啊？我叫你買30蚊嘅三文治，你又話好貴，呢個又算。哦，你講。OK。喺外國睇球賽氣氛真係幾好。Let's go 啦！Let's go！啱唔啱？哇，高呀！嚟！哇！睇完球賽就試下搭呢個無人駕駛車返去。真係都幾新奇。睇完球賽，當晚就即刻搭飛機去波士頓啦。正如一開始所講啦，呢個 American Airlines 呢，真係都幾大對比。唔想錯過我嘅悲慘經歷，同埋波士頓嘅精彩行程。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，同埋要開埋個小鈴鐺啊！原來人生如此，美國之旅下集，我哋好快會再見㗎喇，拜拜。